好多人都唔敢相信呢個火遍大江南北嘅美齡粥咧，原來係咁鬼好飲，佢食起身啊香濃順滑，關鍵營養就特別豐富添。聽講咧，100張面膜都比唔過佢啊！特別係平時注重保養、成日靚靚嘅姊妹們啊，今日老王分享嘅呢道美食咧，你哋認真學起身啦。首先準備提前浸發好嘅黃豆80克，將佢入邊唔靚仔嘅揀走，避免影響到口感。跟住倒落破壁機度，加翻800毫升嘅清水，撳豆漿模式將佢煮成熟豆漿。跟住我哋準備200克嘅鐵蓋淮山，洗乾淨之後咧，批咗啲皮。呢度需要注意啦，我哋整呢道粥咧，一定要用鐵蓋淮山，千祈唔係用種粗嘅脆皮淮山啦。嗰啲淮山啊，淨係適合炒菜啫。跟住我哋將佢切成小段，然之後裝入碗度，擺上個蒸籠，開大火蒸佢15分鐘。嗱，睇到呢度咧，好多姊妹就問你王啦，究竟點樣揀我哋先可以買到靚靚嘅鐵蓋淮山咧？其實啊，佢都有技巧噶。靚嘅鐵蓋淮山咧，表皮有紫紅色彎曲紋路嘅，毛孔係比較粗大，而且搣開嚟咧，拉絲係好明顯噶，你寫飛啦嘛。而家鐵蓋淮山已經蒸好啦，我哋先拎一半出嚟壓成泥。跟住砂煲度加入提前浸咗2粒鐘嘅糯米2兩，普通大米1兩，同埋壓好嘅淮山泥。跟住將啱先煮好豆漿倒埋落去，先開大火煲滾之後咧，再轉細火慢慢煲佢半粒鐘。中途記得多攪動幾下喎，防止佢黐鑊窿底啊！各位哥哥姐姐們都睇到呢度啦，不如幫你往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夠鐘啦，我哋將剩低嘅鐵蓋淮山冚唪唥倒埋落去，然之後加翻少少嘅黃冰糖，繼續煲翻嘅15分鐘，一路至到啲冰糖完全融化咗咧，我哋就撒翻一啲杞子同埋桂花乾就可以食得噶啦。你睇咁樣煮出嚟嘅美齡粥咧，口感綿密又滋潤，而且鮮甜嘅粥底搭配埋軟滑嘅淮山，完全咁用喺濃濃嘅豆香入邊咧，真係好食到掂過碌蔗，飲過一次包你翻尋味啊！老婆，超正嘅美齡粥煲好噶啦，快嚟試下啦！哇，我最中意噶啦！真係濕水棉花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啊，快啲嗱臨收藏起身，轉發俾屋企人試下啦！具體配料比例同埋注意事項咧，我打喺評論區啦，記得睇睇。